真係諗唔到喺我哋十里銀灘二期山林海南區，居然有一套咁樣保重級嘅單位。點解講係保重級呢？因為呢個單位屋主係買過嚟，前屋幾乎咧就係拆成毛坯，重新裝修、重新改造，細租都接近差唔多係有20萬左右，落咗重金去裝修㗎。呢個單位真係非常骨折、非常溫馨，直接拎包入住。其實我好少過嚟引我哋二期三樓佢啲單位，因為咧，除非第一呢個單位個價錢咧特別平，或者咧就係佢呢個單位咧屋主咧係有重新裝修過而且係裝修到比較靚，我先會過嚟同大家分享，好似呢個單位咁樣。其實呢個單位價錢都唔高㗎啊！呢度咧係只拍攝十里銀灘筍盤嘅頻道。Hello，大家好，我係阿佛特。咁如果大家每日要了解更多咁樣嘅優質筍盤，記得訂閱關注我哋嘅頻道。而家我哋就廢話少講，嗱聲直接咧由門口開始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單位。質咧係84平方㗎，佢戶型嘅設計咧係非常好。入門咧門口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咁我哋就由入戶花園開始同大家逐一詳細介紹一下佢有邊啲地方咧係有重新裝修過。咁首先第一咧就係呢個地磚全部都係換過晒，包括我哋廳啦、房間全部都係換咗嘅。本身高標咧，佢呢啲地磚全部都係黑色嘅，佢而家就係換咗呢個帶花紋嘅呢個米黃色嘅，睇起嚟咧係新淨好多。咁第二咧就係牆面佢全部都係重新貼咗呢個瓷磚，所以咧呢度咧都係使咗唔少錢嘅。咁再過嚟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呢一邊。佢都係做咗封窗嘅設計，而且前屋有窗嘅地方，佢全部都係加裝咗呢啲窗花同埋窗紗比較安全。呢度又慳翻3000零蚊啊！咁再過嚟，我哋睇到上面呢個頂咧，佢全部都係重新做咗呢個鋁構品嘅天花吊頂嘅。所以咧呢啲細節大家就可以睇出嚟。業主話呢層樓咧，佢係使咗10幾萬，接近20萬去裝修，真係有呢個價錢㗎。單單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就花咗唔少心機。再過嚟咧就係呢個位佢係做咗呢個定製櫃，而且上面係加咗呢個原石上面呢個台咧就好好用。下面咧呢啲鞋櫃你哋可以睇到入邊全部都係有分層嘅，幾十雙鞋放喺入邊完全冇問題。而且呢邊仲有一個細節你睇下呢個櫃打開嚟入邊咧就係呢個熱水器咁樣平時遮起嚟係完全睇唔出嚟㗎。就靚好多，咁佢全屋咧佢係冇用呢個天然氣嘅，因為佢全部都係用電。其實呢啲單位我哋係可以天然氣入戶，用電其實都係 OK 噶。好似佢呢個熱水器佢呢個質素都係非常好噶。包括我哋對面旁邊呢度咧，佢都係做咗呢個櫃嗱。本身呢個位咧就係放嗰個燃氣錶噶，咁佢而家咧就係全屋用電就冇申請分類都可以遮起嚟嗰啲口，咁樣睇起嚟就非常之靚呢個單位使咗20幾萬去裝修，樓價就而家先係34萬8千喎，所以係咪呢啲裝修全部都係蝕咗咧？咁再過嚟就係入門口啦。呢個廚房佢都係重新改造，而家咧佢就係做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本身呢邊高標係有一個玻璃趟門嘅，佢全部都拆咗。而家呢個位咧就係做咗呢個鏡櫃其實咁樣睇起嚟都非常好睇。嗰光線尤其我哋嗰啲燈個光打落去咧，就係金黃色咁樣睇起嚟。咁仲有咧就係門後面呢個位我哋經常講嘅，佢都係有利用。當然佢呢個位就係做咗半櫃因為佢可能咧係考慮呢個位咧係有一個電箱當然如果你哋要做即係做到頂都係可以㗎佢咁樣個設計都 OK， 上面仲掛咗一個鐘重點嚟啦，我哋先睇呢個廚房本身呢邊係一埲牆嘅，仲有呢邊都係一埲牆。呢兩埲牆咧，佢就全部都係剝咗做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旁邊咧做咗一個餐邊櫃，所以我哋成個廳咧入嚟個感覺咧就係非常通透。包括所有呢啲地磚全部都係換過晒細節方面都係做到好好。等陣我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首先睇翻廚房。廚房咧，佢係成個灶台全部都係拆咗㗎，嗰啲廚櫃全部都係重新做。佢呢一隻櫃咧就質素好好多啦尤其係佢呢邊全部帶呢個玻璃嘅呢個櫃門㗎。平時咧如果話有油漬啦，要清潔啦，就非常方便揀呢個顏色我覺得都 OK 㗎入邊全部都係有分層㗎，包括牆面呢啲磚啦，全部都係換過晒
佢呢個單位係 keep 到好好㗎，佢自己喺呢邊幾乎係冇自己點樣去煮食㗎。煮食爐咧，佢呢個都唔係用明火煮食，就係用電㗎。包括咧旁邊品牌文家樂呢個消毒碗櫃啊，全部都係一套配齊。雪櫃呢個都係大容量啊，呢個都係進口機嚟㗎，所以你哋可以睇到。佢真係自己用所以你所有嘅家電都係質素非常好嘅，而且包括我哋飯廳位呢啲燈咧，全部都係重新換過水晶吊燈先俾個鏡頭你哋睇下，我覺得佢客廳呢個燈真係好好睇全部都係水晶燈㗎，好閃亮。然之後咧廚房入邊本身都係明窗㗎，佢都係加裝咗呢啲窗紗嘅設計。單盤交標嗰陣，而家都係改成雙盤㗎，雙生盤㗎。仲有咧就係我睇下係咪仲裝咗呢個淨水器，係喎，自己仲加裝咗呢個淨水器呢啲全部都係直接可以用嘅。雙星盤咁樣用起嚟係比較方便嘅，水壓咧完全都係冇問題。開放式嘅廚房，你哋中唔中意咧？咁本身我哋飯廳位咧就係呢個位嘅，咁佢而家咧就係放過呢一邊比較歸一啦。咁我哋呢啲過渡空間咧就好通透啦。當然，如果屋企人多，呢張台咧係褪過少少都可以坐到幾個人。佢餐台呢啲凳都好有高身，第一次睇喎，你睇下，全部都係透明嘅，下面呢啲全部都係不鏽鋼嘅。咁廳呢度咧，牆面呢啲牆漆佢全部都係重新翻新、重新做過，包括房間都係。sofa 後面咧佢係特登做咗呢個花紋㗎，帶咗呢個印花嘅一幅圖咁樣睇起嚟咧就非常骨緻。電視機佢都係做咗呢個後面呢個牆都係做咗呢個電視櫃，做咗呢啲吊櫃同埋呢個地櫃，呢一套都係定製㗎，做翻嚟都幾千蚊㗎，而且咧佢呢啲質素全部都係好好，畫面高光品㗎入邊嗰啲儲物空間都係非常多嘅，包括呢邊都係做咗呢個玻璃嘅展示櫃有啲怕飛塵㗎就可以放喺入邊啦，嗰啲隔層全部都係有做埋㗎。呢一套而家大家睇到嘅全部都係留低贈送俾大家。sofa 咧就係一個布藝 sofa 佢呢個 size 都係緊到係啱啱好嘅。我哋86平方呢個廳，佢咁樣擺設咧都係非常適合嘅。咁呢啲家電電視機冷氣機就有配埋㗎，格力、小米應有盡有。包括我啱先講嘅佢廳呢個燈都係非常之靚嘅。客廳出露台都係加裝咗呢啲防蚊蟲嘅紗門包括我哋窗簾全部都係裝咗雙層㗎，你睇下佢呢個靚女姐姐真係好中意帶花紋㗎，你睇下呢啲窗簾布都係咁樣。咁呢個露台咧，佢都係有裝修過地板、地磚全部都係換過，膠標都係嗰隻黑色㗎，而家就係換咗呢個顏色。可以俾個鏡頭你哋去睇下，膠標就係好似嗰一間個地板黑麻麻㗎而家換呢個色咧就好睇好多。包括咧呢個欄杆咧，全部都係換過佢呢個唔係生鏽大家可能鏡頭入邊睇你以為係生鏽，呢個唔係，呢個我哋叫做古銅色㗎，本身咧就係呢個顏色㗎，全部都係換新㗎但咧全部都係有重新翻新，你哋可以睇到會甩皮甩骨㗎，唔使執。咁露台呢邊咧佢都係做咗呢個陽台櫃咁我哋洗衣機就可以放喺入邊包括旁邊仲加裝一個拖把池，細節方面全部都係做到好好。呢啲櫃又多咗呢個收納嘅空間。睇到呢度，你哋覺得佢呢個價錢84平方34萬8千，會唔會好貴咧？其實唔會㗎。可能你第一時間聽到呢個價錢，好似對比之前睇嗰啲新臨海新房好似貴咗唔少喎，因為好多20幾萬㗎。但係你諗下佢呢個單位呢啲裝修係擺喺度嘅，呢個價位依然咧係筍盤㗎，而且幫你哋慳精力一步到位。睇房間。首先咧就係地板本身交標就係呢個複合木地板，個色同呢個差唔多。咁佢而家全部都係換成瓷磚㗎，而且咧佢呢啲踢腳線佢全部都係做咗暗線。暗線有個好處咧就話上面唔會藏灰㗎嗰啲邊全部都係做到好好。房間咧佢呢個主人房呢個主題咧，大家可以睇到就係重新做咗油漆，做咗好多呢個印花。呢啲花紋我都係清楚嘅，
即係我哋講嘅各花入各眼，睇你接唔接受到。如果接受唔到，其實都唔緊要㗎。我哋可以就呢個主人房啊，可以重新油翻其他顏色嗰啲油漆，唔係話好大工程㗎啊。所以大家都可以去重新再裝修一下。咁如果啱啱好啊，呢啲花紋你覺得都係自己中意㗎，咁就慳真力啊。其他其實係冇咩問題㗎。而且咧啊，佢喺入邊咧啊有兩個地方都係做咗訂製。第一咧就係呢個衣櫃嗱，全部都係做到頂，而且係用翻呢個趟門㗎，唔會佔用我哋過度呢啲空間。咁第二咧就係窗台下面呢個位，包括嗰邊一個轉角位，佢就係做咗呢個定製嘅一個書台梳妝台咁樣啊。你冇話喎，佢係識得享受喎，啱啱好坐喺呢個位望出去咧，就係嗰個田園景啦，同埋我哋呢個屋苑嘅內園景，全部都係呢啲綠植景觀，綠油油過嚟現場睇，個感覺更加好，非常舒適啊！窗紗全部都係有裝埋冷氣機啊，全部都有配埋，包括房間入邊啊，佢呢啲燈都係揀到幾好睇啊！門口呢個燈我覺得啊，嗰個款式都非常好，所以咧呢個單位咧，我真係覺得係非常骨子嘅一個單位。呢個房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啊，所以咧佢牆呢啲油漆咧上面就係印咗好多呢啲卡通㗎呢啲圖案啊。咁呢邊佢就係擺咗碌架床，碌架床其實都有個好處啊。可以瞓到9人啊！平時咧上面都可以放衣服啊，可以放被。呢個房間佢其實幾乎咧係用唔到，就相當於係一個儲物間嘅功能啊！呢個碌架床嘅質素都幾好，佢揀呢個顏色綠色都幾好睇啊！你睇下係咪 OK 㗎啊？咁呢邊我哋可以俾個鏡頭呵，由呢度你哋可以睇到呢個單位係靠近我哋南區嘅小區大門口嘅，下面嗰個位咧有個橙色保安亭咧就係小區大門口，11座2單元，落去步行2分鐘就可以到小區門口。過對面馬路行到1分鐘就係二期嘅巴士站，翻去深圳嘅蓮塘啊或者係羅湖啊，直接喺嗰度搭車就可以，非常方便。睇呢個衛生間啊！交標本身都係有做到乾濕分離㗎，佢主要咧就係有2個地方係改造。咁第一咧就係上面咧佢係自己後期咧重新做咗呢個鋁球板嘅天花吊頂。咁第二咧就係呢啲浴室櫃、鏡櫃，佢係成套都係換咗呢個米白色啊，睇起嚟咧就新淨好多啊，款式咧就好睇好多，對比嗰啲交標嚟講，入邊個衞生大家都睇到都係執到好乾淨。呢個單位屋主清洗嗰啲雜物、私人物品之後咧，你哋就真係攞個篋過嚟就可以拎包入住。睇翻中房嚇，中房咧佢下面咧都係望翻呢個園景。咁中房可以入嚟俾個鏡頭，呢邊咧就睇到好明顯啦，靠近下面嗰個小區門口，其實都開揚噶啊！大家可以睇到，同對面嗰啲樓間距都係足夠噶。呢個房間嘅主題咧就係一個滿天星啦啊！大家可以睇到牆面啊，呢啲牆漆做到其實都幾好睇啊！包括咧你可以睇到佢呢個位咧都仲做咗呢個定製嘅一個書台啊！呢個真係你哋可以參考一下，唔一定話要買呢一層樓，就話以後如果你哋買嗰啲78啊或者係84平方啊嗰啲細心房啊，呢啲中房啊，包括主人房啊，即係都可以做咁樣嘅定製分類啊，仲有空間可以做到身邊落床㗎，呢張床都係米半雙人床，包括嗰邊你哋可以睇到啊，都係做咗呢個定製衣櫃，同個主人房咧係差唔多嗰個顏色款式，包括衣櫃咧佢都係做咗一啲細節啊，就係呢個位佢係做咗一個架空層嘅設計。所以我哋有門口入嚟咧就冇嗰隻壓迫感，而且咧佢呢邊唔係嗰個直角啊，係一個圓角啊，就唔使擔心話撞親㗎啊！佢呢啲設計咧都係細節嚟㗎。OK，呢個非常騎呢新淨、非常骨子啊、非常溫馨嘅新房單位，而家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接落阿佛特幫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嘅細節。其實呢個單位暫時阿佛特咧係揾唔到任何嘅問題㗎啊！如果你哋有覺得邊啲地方係差啲㗎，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俾阿佛特。可能唯一咧就係呢個單位嘅坐向，佢係西向㗎，有少少西側。啊，佢而家都係下晝4點零鐘曬到我哋聽呢個位置，睇你可唔可以接受到？冬天可能呢啲坐向咧就非常好，陽光充足啊，唔會凍啊。咁當然夏天咧，你哋開咗冷氣，其實入邊都係差唔多㗎。咁再過嚟呢個單位產權，大家都唔使擔心，屋主房產證紅本係在手，隨時可以有交易㗎。產權係乾乾淨淨，冇任何嘅風險。啊，呢個單位唔使講太多啦。啊，裝修係擺喺度㗎。啊，使咗接近20萬。啊，咁所有嘅家電都係用翻呢個質素非常好嘅品牌。啊，而且又有定製。啊，
房間嗰啲木地板又全部都係換過晒，反正咧非常非常好。我啱先一開頭同大家講嘅係保重級嘅單位，喺二期森林海嚟講。OK， 如果呢個單位大家仲咩唔清楚，後台嗰度微信掃碼，或者咧係 WhatsApp 你係阿發達過嚟睇樓，提前 call 我安排專車可以去到深圳，每個關口都可以接你哋睇樓，係非常方便㗎。同屋企人一齊過嚟睇一睇，俾自己多一次啱嘅選擇機會。我哋咧係一次成功，終身服務大家㗎。今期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